我想你今日同我老公傾一下。你等等我先啊，雙黃可以煲雞，但係咧建議煲水飲。雙黃真係好好㗎，我同你講，我哋咧民眾有個朋友仔咧，佢買咗兩三份啊。佢之前咧隻眼好黃㗎，但係咧佢飲咗之後咧，佢好咗好多啊。你繼續講啊。我咧就想你同我老公傾一下咯。傾咩啊？佢依家要同我分開啊。點解啫？我同你講下啦，我老公咧係自己開貨車嘅，幫人哋拉貨嘅。嗯。咁咧我就喺一間廠入邊做白領啊、行政文員嗰啲咯。白領具啊。體我就具體我就唔講咁多啦，因為我唔想暴露咁多隱私。嗯。我依家將我兩公婆啲嘢大概同你講一下咧。哦。就係咧，我外家嗰邊咧出咗啲事，我細佬咧開車撞咗人，咁咧嗰個人咧依家都未度過危險期嘅，咁我咧即係想爭取最大嘅即係俾人哋諒解咯，想爭取最寬大嘅處理咯，好積極咁配合佢哋啲家屬咯，但係唔知點解我老公就唔肯幫我嘅。你想佢點幫啊？其實講真嘅。咁幫下我細佬好應該啫，咁我外家有事嘅作為姐夫咁幫下問題都可係你想佢以，點係咪？幫先？老實講咯，嗱，唔係話幫人幫到底嘅喎，點幫先？係咁嘅，因為咧我份工咧離我屋企又比較遠嘅，咁我哋公司都有補貼，咁咪喺出邊租咗間屋嘅。咁依家就因為我老公唔肯幫我咧，咁依家又有人肯出面幫我細佬啲嘢喎，咁我咪當時帶咗嗰個人翻去我宿舍嗰度同我傾我細佬嗰啲嘢咯。肯定係男人嚟㗎啦，咁樣係啊，傾咩啫？就傾佢點樣幫我細佬咯。咁佢依家佢肯幫我細佬嘛，咁我老公又唔肯幫。嗯，咁點啊？咁嗰日佢嚟到喎，就一入嚟就打咗我啦，就話要同我分開。咁所以你當時有冇咧出軌先？冇啊，小婉姐姐。冇出軌，點解佢會打你啊？無啦啦。所以我咪想你同佢傾一下咯，我已經約咗佢噶啦，你可唔可以連下佢啊？即係兩公婆連埋上嚟。嗱，有人話你出軌，咁到底有冇出軌先？老實講啦。真係冇出軌啊，小婉姐姐。咁冇出軌嘅點我根解直播？本都冇到過一步，咁你拉佢上嚟，我哋再傾啦。即係你約好佢，拉佢上嚟再傾，你要傾啲乜係嘢咁？啊，即係你覺咁得佢係誤會咗你，定係點樣？係啊，就係誤會咗我。咁我上直播間嗰啲人唔好鬧我啦，即下口得啦。誒，咁係咯，直播間嘅人，我想問下你哋點解唔即刻口得咧嚇？響度口沒遮攔咧嚇？點解一直要鬧我？真係告你哋誹謗啊！真係。哦，咁你睇我，你同我傾啫，言論自由啊嘛，成個抖音咁多，你鬧得幾多個姐姐係咪？連佢上嚟好未？係啊，小婉約咗未啊？姐姐，我約咗佢噶啦。你等等，有個人拎明連麥嘅，應該係佢嚟嘅，你等下。好嘅，小婉姐姐。喂，喂喂，你好，小賢姐姐。係你係我係咪上邊個姐姐嘅先生啊？我係阿春蓮老公啊，春陳蓮。蓮。你約我上嚟直播間，係咪想要我睇下你點狡辯㗎？嗱，阿小賢姐姐，你聽我講下，佢咧將嗰條麻甩佬帶咗翻宿舍嗰度屌閪。嗱，我拱開門入去之後咧，就見到嗰兩隻嘢攬埋一齊，連嗰條死人紅底褲都除埋啊！你有素質啲啊，點解釋呢有素質啲啊！如果你唔規避詞嘅咧，我放你落去噶，唔好意思嚇。哦，好好好，你話要點解釋咧？佢仲話我小氣喎。咁係咩話咪咧？哦，我而家已經改咗名啦，我依家叫嘉文啊！我希望你唔好特登咁叫我以前嘅名啊。哦，係啊，咁我當時你到底叫嘉文定係叫春蓮啊？我叫嘉文啊，以前係叫春蓮嘅嘛。咁你做咩無啦啦講佢名叫嘉文啊？咁我覺得之前嗰個名唔襯我嘛，唔好聽嘛，咁我咪改咗咯。
嗱咁好啦，嗱冇衝，唔係嗱阿哥哥，係，嗯，咁你係咪有啲誤會咧？佢話佢冇出軌嘅喎。係啊，我當時係冇着底褲啊，但係你點解問都唔問我？一入嚟咧，我宿舍嗰度就攞部手機喺度影咧。咁你算咩男人啊？仲喐手打我？你同我講，你算乜嘢男人啊？喂，我點解唔可以打你啊？你都已經帶到人返宿舍偷食啊，大佬！乜話？係啊，我就算係出軌啊，咁點啊？咁就因為你自己見死不救咋？我咁其實點解會出軌啊？咁即係話咧，如果見死不救，你就可以出軌，你嘅意思係咪咁樣嘅意思啊？咁都冇人肯幫我細佬咯，唔通我睇住我細佬，我唔理佢咩？嗰個係我親細佬嚟㗎。即係個個人都唔願意幫靚仔，係咪咁樣嘅意思啊？佢冇親戚嘅，係齋你一個家姐嘅，係嘛？你父母係啊，咧？就係得我家姐同我老豆老母咯，唔通我做咁家姐我唔會睇咩情況咯？幫佢咩？咁點解你唔幫啊？咁係咩情況？你講下。咁佢都咁嘅情況，你叫我點幫啊？咩情況啊？咁佢係整親咗人，係咪咁樣要首先要咁係點樣整親人嘅？仲有我父母都幾十歲啦，咁我作為一家姐，咁我唔幫佢，咁邊個幫佢啊？我問你諗下，你啊，係點樣整親人嘅嚟㗎？靚仔？喂，係，點樣整親人嘅？佢啊，佢細佬啊，佢細佬咪整親人，點整嘅？佢細佬即係車親人哋啊，唔係有保梗係要險嘅咩賠？錢。嚇？飲酒咧，問題係佢醉駕，醉駕冇得賠嘅咩？直播間嘅人冇㗎，醉駕保險都唔報啦。唔報嘅咩？我女兒是老豆，你有冇報唔報？報唔報噶？唔報嘅，報唔到嘅，報唔到，一分都冇嘅咩？一分都冇，咁一分都冇，咁撞親人哋咁點算啊？咁咪自己賠咯。仲要坐監㗎。咁佢哋話要寬大處理，係咯咁仲要賠錢嘅喎，佢哋。咁肯定要啦，即係對方佢所使嘅每一分錢你都要報，你都要賠。嗱，聽唔聽得到啊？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咁作為姐夫嘅，點解你唔幫啊？點解叫我賠啫？唔關我事嘅。咪係咯，咁你話我要點幫咧？咁適當幫咯，係咪啊？我女兒個老豆。咁就睇佢嘅細佬抵唔抵幫咯。咁你覺得佢細佬抵唔抵幫啊？老實講啦。咁呢啲人咁樣點抵幫啊，大佬？阿哥哥。就係，所以我覺得我好委屈咯。咁我依家我父母都幾十歲啦，咁我得翻我因為作為家姐，我唔可以幫下佢咩？我就得一個細佬咋，咁你作為一個姐夫，咁你細佬係成年人嚟㗎，大佬。我知道佢係成年人啊，但係佢呢次犯咗錯，咁我希望佢會改嘛，我想幫埋佢呢一次嘛，咁冇辦法啦，佢都冇人肯幫佢，我父母又幾十歲。咁如果係咁樣啊，你話應唔應該幫啊？我女兒個老豆。如果係我嘅話，我都唔會幫。冇得幫嘅，雖然呢啲嗱，點解我解咧釋你聽，因為我朋友又試過撞咗人哋上咗去天堂啊！嗱，首先呢個嘉文啊，我唔叫你春蓮啊，嘉文啊，我解釋你知，你細佬撞到人哋，因為佢係醉駕，所以係全責。全責嘅話，如果佢嗰個傷者如果係死咗嘅話，你只能係得嗰個加強，即係強保嗰度有啲賠。但係你話賠錢賠到人哋，你細佬唔坐咧係冇可能嘅，因為第一佢係醉駕，仲有出咗事故，即係話人重傷嘅話咧，就算點賠你細佬都要坐監。仲有個問題，你唔可以話你老公唔幫，你就用肉體去交易嚟換取。咁我依家都爭取寬大處理啦，咁唔通我就一個細佬，我唔見死不救咩？我就一個細佬。你聽我講先，實質你呢啲係法盲。你以為人哋會俾到錢，
嗱，我想問你呢個你帶翻宿舍嘅男人，佢借幾多錢俾你啊？你同我講啊！總之佢會幫我搞掂呢件事咯。我俾你哋坤啦！你咩新鮮蘿蔔皮啊？你有幾靚啊？啊你靚過所以鳳姐？所以呢啲嘢你我就係哋成家人都好積極咁樣配合㗎。我叫佢賣咗間屋先幫我細佬渡過難關。你又咁樣啊！你佢自己係咩啊態度，Sam 哥，你咧？聽佢講埋啊，哥哥你講埋佢啊，呢個下邊嗰個哥哥，呢個老公。哦，喂喂，佢問我係咩態度啊？嗰套房都唔係我嘅，我點俾你啊，大佬？咁套房係邊個啊？即係賣咗你屋企套房嘅啫，點啊？點解唔係你嘅啫？點解唔係你嘅？你同我講。依家你媽都已經你唔係發覺你走咗啦好過分？咁你老你唔發豆都覺即係你六十幾意思歲啦，你老公買套房去救你細佬啊？唔係啊，賣邊個套房啊？買我老豆嗰間舊屋啊！咁你老豆同你哋一齊住嘅係咪定係點啊？唔佢哋自己係，我老住豆喺嘅，鄉下嘅。老豆，咁點解要我老爺自己賣咗佢咁？住嘅。阿哥哥，如果你老婆咁樣嘅，唔好傾啊，直接離婚。唔係真係冇用啩？所以我你點解冇新屋可以咁咯。樣講佢嘅？救佢細佬，主要啊，佢細佬啲坐硬嘅入硬去嘅，你賠幾多錢都會入硬去嘅。如果呢個係植物人唔醒，你仲頭赤。點解咁你你有冇搞錯啊？咁你做咩會叫人哋離婚？一定教人打仔，冇教人分妻啦，係咪？冇叫啊，我你呢啲人冇叫啊，係啊，Sam 哥叫咋呢啲嘢？我叫嘅。我就話嗰個嗰個你 Sam 哥係咪？個點解有冇見有冇有冇人為咗你咁樣去出賣嗰個肉體去幫人哋㗎？你仲唔認？你細佬呢啲嘢咧，佢咁我有兩依家都種㗎。叫佢哋，我哋已經喺度爭取最大嘅寬容處理啦。寬容處理都冇用我㗎。都同你講咗，你點你就話我知呢個男人點幫你？因為咁依家你細冇人幫我，我自己諗辦法咯。你咁你而家諗到辦法有人嘅姐姐。體換來乜嘢啊？幫我啦你同我講，你用肉體換到來乜嘢？得到乜嘢？呢個男人點幫你？佢依家就願意幫我細佬呢件事，佢已經應承咗我。我個應承俾個加州個州長俾你做啊，得唔得？講啫嘛。咁我都冇出賣，咁你聽我講完先啦。我哋都冇出賣。咁叫冇出賣啊！帶人哋宿舍咁多地方唔傾，要去宿舍傾。你老公入到去你底褲都冇着啊！你點解釋啊？你當人啲傻咁我哋啊？當時喺入邊係乜嘢都未開始做，我冇做啲對唔住佢嘅嘢啊。咁你老公唔入你唔開始做，嚟嘅時候點，解要除條底褲啊？如果你老公唔入嚟嘅話，就冇就入咗啦，姐姐。喂，大佬，點解你可以咁樣抵賴嘅底褲都除咗你為咩啊？即係攞條底褲俾佢聞下嘢，有冇攞味喂啊？喂喂，就係咯，佢都已經到咗呢一步啦，佢仲話佢冇做喎。我真係唔知點講啦。咁我依家真係冇做到啲對唔住你嘅嘢，都冇做到嗰一步。你點解阿何花，你冇聽我上嚟何講，唔花？聽我解釋嘅？其實我唔明你點解好意思仲聯上嚟佢咁樣解釋，又話唔聽你解釋，你要點解釋啫，姐姐？你宿舍都入咗，仲要除到條底褲做緊咩？啊？點解要除底褲咧？我哋嗰時都未你聽我講。開始做啊。呢個係咪 Bell Bell 嚟未㗎？你聽我講開始唔係呢個邊個嚟㗎？喂， Hello，係係喂，嗱，呢個姐姐，你我想問你你一句，我想問你一句咧，你啱講話，即係你嗰個即係幫你嗰個朋友咧話，佢會幫你搞掂為止。我想問下佢係做乜嘢㗎？佢係好有錢定係做乜嘢㗎？佢都仲算可以咯，家境。一執住呢啲蝦條啲人啊，佢呢啲係兩種嚟嘅，一種係型，一種係文。我話俾你聽啦，即係如果你覺得佢咧係一個好有能耐啊，即係或者可以喺司法啊，或者喺各方面咧，佢係有得咩嗰啲即係有啲手腳啲人咧，我話俾你聽，呢啲絕對係100%你哋係啱嘅。可唔可以冇再問呢個因問為題啊？因為呢嗱，啲我依家咧唔方，便你聽我講先，講太我依家多係教你唔好上當住先啊！你唔好上當住先啊！你聽唔聽得明啊？因為咧，我話俾你聽咧，嗰啲人咧係好非常之愛惜自己嘅羽毛噶，佢冇可能咁樣幫你噶。
但係我依家真係不過呢啲係冇辦法，真係冇人肯幫我啊，連我自己老公都唔幫我。呢個人你依家去諗嘅係咪人哋呃你啊？你聽唔聽得明啊？你都帶男人翻宿舍嗰度屌咁佢當時閪你係咪傻嘅啫？唔好講呢個兩個字啊，哥哥，你唔好講呢個兩個字，我封號噶喂講。住先啊！你依家係咪俾佢已人呃經應承咗咗啊？幫我哦㗎。十下嘅佢都。佢話咩啊？佢話佢個男應承幫佢啊，佢應承幫你係嘢嘅啫，姐哥哥啊，姐姐啊，話俾你知呢啲嘢任何人都幫唔到嘅。我講俾你知，鐵證如山。跳啊，係啊，神仙都救你唔到嘅。嗱，如果佢話可以幫到你嘅，你有個黑字、白字、黑字死刑，打我手佢指模絕。對唔夠膽，我話俾你知，佢呢個姐姐肯定係太心急啦，佢亂投醫，所以佢俾人哋啊，可能唔知係咪俾人哋搞到有啊。呢個人係蝦條食嘅。嗱，你聽我講有兩種方法。第一種咧，佢就話俾你聽你係喺咩司法部門有啲咩人啊，點樣嗰啲人咧就絕對冇可能噶啦。呢啲係100%係嘅，因為嗰啲人咧係好愛惜自己個羽毛嘅。第二種辦法咧就係佢好有米。咁佢依家係咪佢係邊種辦法幫你㗎？你話俾我聽，係得呢兩種辦法，冇第三種㗎啦。咁依家呢個一真嘅，有啲嘢你可能仲未清晰。依家嗰啲乜嘢咩即係職位嗰啲啦，係終身責任制㗎。嗱，佢話我唔肯幫佢，佢唔肯幫佢。呢個問題可唔可以你聽問啊？真係講先你搞清楚呢個問題先啊！依家人哋係咪你啊？咁啊，聽埋呢個姐姐講啊，唔係呢個哥哥講啊，你講埋佢啊。你聽我講下先嚇，佢點解話我唔肯幫佢嚇？嗱，之前係咁嘅，依家輪到佢細佬，依家出咗事啦，佢下巴輕輕講就好輕鬆，話又要照顧我老豆，我媽嗰陣時咧唔舒服入咗醫院，佢又冇照顧喎，我叫佢喺醫院陪一日，佢話又要上班唔得閒，仲話我係兩姐弟，點解唔叫我家姐去照顧我？我老豆老母過我屋企住一日啫，佢都有意見喺度打晒眼色，仲話叫我老豆過嚟佢會照顧，我鬼信咩？真係咁然咁之後咧，嘅情況我真係，你話咁樣我點幫咧？咁當時佢哋仲後生嘛，咁老咗之後，我肯定會接佢哋過嚟幫佢哋養老噶啦。咁依家我咪要接你老豆過嚟咩？嗱，姐姐嗱，我再插一句啦，我覺得你都係唔係咁清晰嘅。喺呢個，我唔知你依家幾多歲啦，但係我話俾你聽啦，其實喺呢個世界上好少人咧，即係用命賺翻嚟啲錢去幫你細佬咯。即係雖然係姐夫關係咯，如果係佢自己親嘅又唔同啦，真係㗎，講真嗰句。咁問題依家佢就得我一個家姐，咁我父母又幾十你依家你唔使得一個老啦家姐，你好有10有90嗰個男人攞個錢出嚟未？我剛剛問個問題，你一個字都未答到出嚟啊！佢係兩種情況幫你嘅咋，第一種咧就係司法途徑，第二種咧就係攞錢。佢攞呢個男人有冇攞過出嚟？定係司法途咁我依家我徑？唔想講呢個問題，暫時係未攞到錢嘅。咁咪係咯，咁咪蝦條咯。冇錯啦，嗱，呢個蝦條嘅。仲有個問題，嗱，阿哥哥，你老婆到依家為止，佢從來即係佢細佬同你相比咧，你係唔喺佢嘅心度嘅，我可以好明確㗎。佢逼你賣屋都係救佢細佬，但係你屋企所有嘢佢從來唔會關心嘅。佢頭先仲話其實呢個一米㗎，其實等我老豆老咗先接過嚟喎。我媽嗰時候即係等到佢買咗鹹鴨蛋啦，都冇等到佢去照顧。佢仲話等我老豆老咗先。老公，即係你真係要相信啊！我心入邊真係有你嘅，你點解可以咁樣講我啊？我老豆嫁得成70歲人啦，仲唔冇聽直夠老播間啲人咩？講啦，我心入邊真係有你噶。喂，你唔好再扮嘢啦，好唔好啊？你係咪想諗住氹掂我老豆，將間屋賣鬼咗出去，攞啲錢嚟幫你細佬啊？你細佬呢個男啊，嘅係5邑地飲區嘅，醉酒撞傷人你點知㗎係醉駕。你聽唔聽到佢啲口音咩？個女嘅都係，聽唔出，兩個都係。兩個都係啊。佢細佬都係成其年人實嗱，呢個一啦。米嘅姐姐，我話俾你聽啦，其實咧依家人民幣有幾難賺啊，你知唔知啊？我又唔知你打工賺幾錢個月啦，我又唔知你啦。總言之，你知唔知依家人民幣有幾難賺啊？人哋有乜可能係嘛？嗰個男嘅會咁順攤攞到錢俾你啊？
除非佢係嗰啲咩富二代嗰啲錢係天跌落嚟嗰啲啦，咁咪人哋咁樣幫你啦。如果依家係全部係靠自己咁樣去賺啲錢幾難揾啊？你係咪你冇打工㗎？你係咪唔知呢個社會依家係咩回事啊？一針嘅佢細佬都唔係第一次咁樣噶啦。聽佢講埋先啦。唔同往日啦，我依家都肯接你老豆過嚟啦，我會照顧你老豆啊。點解你仲係唔肯咧？阿春蓮，我想話俾你聽咧，你知唔知妨礙司法公正㗎？你講埋佢先啦，呢個哥哥。阿彪彪，大陸暫時仲未會達到呢條線。哥哥，你講埋佢先啦，你講乜鬼啊？係，我都話佢細佬都唔係第一次咁樣噶啦，我仲幫得佢少咩？你哋可唔可以唔好叫我春蓮啊？我話我改咗名啦。你好啊，嘉文，你等等先啦，聽埋你先生講完先啦，你講啊，阿先生。即係我話佢細佬都唔係第一次係咁噶啦，我都幫到佢唔少噶啦。嗱，有一次，上一次咧就係又係飲咗酒開摩托車，自己兜風，自己懟埋嗰個電線桿嗰度，又係自己揾嚟衰。嗱，嗰次咧就撞斷咗2條肋骨，一隻腳就斷鬼咗，仲唔知死家下。你話依家講重點啦，家係點樣㗎？嗰個佢撞得好重嘅咩？像個人。係啦，冇錯啦，依家係重點啦。你講啊！我問下你嗰個傷者依家係點樣嘅情況？佢話佢未過危險期嘅，其實係咩情況啊？哥哥，你講出嚟。呢一次係咁噶，佢又係飲酒開車，撞傷嘅係大肚婆啊！哇，大件事！大肚婆都成8個月，家下人哋都瞓咗 ICU 嗰度啊！你叫我去揾人哋老公傾屋，我自己都嚇死我，點搞去啊？你唔好同我講啊，揾人哋傾賠幾多錢啦？錢你揾你老豆老母解決，你唔好再諗我老豆老母嗰份嗰套房。你而家一個正常人都唔夠膽去啊！嗰套房係個老豆攞嚟養老嘅，大佬。嗱，阿金蓮，所以你咁樣講，你即係都係唔肯幫我啦，係咪啊？唔係阿金蓮，都係眼白白咁睇住我細佬呢個問題都唔肯幫。嗱，呢個靚女，我問你，如果佢家姐俾佢嘅家姐走嫁又係咁嘅，你會唔會賣層樓去救佢家姐啊？講真嘅喎，冇可能嘅，一針見血。即係問題，家已經出咗嚟啦，該坐咪等佢入去坐咯。呢個靚女，我想問下你，你今年幾多歲？你唔至於咁幼稚啩？你起碼都30幾啦，係嘛？你30幾，你冇咁簡單嘅頭腦啩？咁難道如果佢屋企人有事，我都會願意去幫啊？點解？難道我外家有事，點解我話俾你聽，你啱啱問老公先講啦，要照顧人哋都唔肯啊，半日都唔制啊，用錢去幫人哋，你呃邊個啊？咁以前係因為佢老豆老母仲後生嘛，可以自己照顧自己嘛。你依家咁樣講，你講乜都得㗎啦。我仲講我係咩先啊？我係個國家領導人先啊！呢個女人好自私，一針見。即係呢個鑊係佢細佬自己整出嚟嘅，佢都係成年人啦。哥哥，我問你同佢結婚有冇仔女？負責任。有㗎。其實點講都好啦，人哋個老公唔會放過佢。有兩個。你真嘅點講都好啦，阿姐姐。咁我外家嗰時東砌西拼啲錢俾你買部貨車，你點解可以你唔好講呢樣嘢啦！而家人哋一個人有2條命啊！話俾你聽，人哋個老公仲要係8個月大嘅個 BB 仔，仲有一樣嘢啊！人哋個老公一定唔肯放過你細佬㗎。唔係你話會唔會寬大處理啊？如果俾你啊，如果俾你哋啊嚇，一定唔係睇後果嘅，呢個睇後果嘅。唔係話你睇唔睇後果啊？即係打個比方，嗱我同你講啊。所有刑事嘅咧，我話俾你聽，所有刑事嘅話就睇佢造成嘅後果去判嘅。咁佢造成嘅後果，人哋7、8個月大，你搞到人哋冇咗，仲住咗 ICU。如果佢喺度嘅，咁你叫佢點算啊？我話俾你知，我一定要煮死佢㗎。我話俾你聽嗬，其實嗰個肚都係小問題。最重要咧就係嗰個即係嗱，我首先唔講話即係生命尊唔尊重生命先啦，咁我首先講法律先啦，先啦，即係個肚都係小問題嘅。即係如果嗰個大肚婆掛咗，或者係終身植物人啊，或者出咗嚟之後好咗之後終身殘疾啊，我話俾你聽，你呢個細佬啊，成世去服侍佢都得啦，成世打工去伺候呢個人都得啦。係啊，即係但係如果佢就係個冇咗個肚嘅話，咁賠幾廿萬俾個人都可以㗎啦，應該啊估計。
但係咁點解如果人哋連個子宮我都自己嘅親切埋嘅時候，細佬啊？咁估你都好我冇理由唔麻煩啊。幫佢嘛。其實好多嘢咁講啦，人哋個肚可能好耐先得到出嚟，唔係啊！你聽我講好嘛？喂，其實個小朋友雖然未出世8個月大，但係可能人哋個肚好難先得到嘅。其實呢個真係好有問題㗎，我係正視呢個問題啊！嗰個大肚婆佢仲係個老師嚟㗎，人哋先得28歲就係陰公，我都唔知有個問題咁你啊真係大鑊啦你！嗱，阿金蓮，我同你講啊，正常一個男人見到個乜老28歲婆，應該係一胎嚟㗎見到個老婆大肚咁樣出咗事，你俾幾多錢人哋都唔會接受你噶。你永遠都唔了解，你以為去同人傾，人哋會原諒你？你俾幾多人啊？換咗調轉角度啊！你大肚人哋撞傷咗，你問你老公肯唔肯原諒對方？所以話咯，佢新人你冇唔就記得算你最話佢夾頭先坐硬啊，坐就坐硬噶啦，你神仙都救唔到噶啦。你唔好話你一個細佬，你半個細佬都冇用。你所以話頭先佢啊，懵閉閉佢話我啊，佢頭先咪話，即係當初佢阿媽借咗錢俾我買嗰個貨車去做嘢，係我係好感激你老豆老母嘅。咁唔使還你啊屋企出咗啲咩事，我係一定會去幫嘅。但係我老豆嗰間屋咧，你諗都唔使諗噶啦。而且你都已經人哋老公啊，我想問你架貨車有冇還翻？翻錢俾佢哋外家㗎？咁依家唔有做啊，都做咗啦，點解唔可以佢哋已經盡將我量？銀行入邊啲存款全部攞埋晒啦，哦我家都冇啦。哦，即係依家你啲存款已經全部攞嚟幫晒佢啦，係咪？係，冇錯。仲要逼你埋間屋啊！你依家啲存款你攞咗幾多錢出去幫佢啊？攞咗11萬，哦，咁啊，姐姐，人哋都算係咁樣啦，人哋都已經送佛送到西噶咯喎，如果咁樣係啊，嘅。傾盡家財啦，人哋冇可能連個老豆，即係最後嗰間屋都去幫埋你噶，冇可能噶，先同你講唔11萬愛噶。先11萬啊！你老你明唔明啊？人哋整個家我都係庭冇錯，你知唔知做人哋整個家普通打工仔嚟㗎咋11萬啊！冇錯，我話俾你聽，人哋整個家庭咧得得一咁多間屋。咋？咁依家唔我都已經盡晒力我哋啦就量爭取寬大處理咯，咁點啊？哦，你講起曾我都健，話我都已咁嗰個係經盡我親晒力細佬啦。嚟嘅，又唔係外人，點姐姐解唔可以你聽啦，嗱幫冇嘈一下咧？冇嘈，姐姐你聽我講啦，整個家庭得一間屋，即係賣咗佢攞去幫你嘅細佬，我話俾你聽呢啲道理，你覺得講得過去嗎？你係咪傻㗎你？炳坤，咁你係我老公嚟嘅，係我啲親人嚟㗎，咁你唔幫我邊個幫啊？人哋嗰個老豆70幾歲㗎啦，我係得咁多，我已經盡力啦。接個老豆過嚟同我哋一齊住㗎嘛，咁我可以憑咩要埋間屋幫你細佬啊？嚇！咁依家又唔係冇得住，咁佢賣咗間屋過嚟，我哋一齊住，我又可以照顧傾盡佢。所能。誒點解你阿媽嗰邊唔賣樓嘅？我又想問下你啊，點解你阿媽嗰邊唔賣嘅？點解要賣呢邊嘅？因為我媽邊就得一間屋住，冇辦法咁賣咗佢哋咁啊賣就冇咗之後租屋住。屋住咪得咯？就係咯，咁姐姐冇理由租我教你一個問屋住嘛？咁我呢邊有2間，我點解唔可以賣一間啊？有個方賣咗法你都我老爺想賣過嚟同我哋一齊住。點解你要賣人哋啲樓啫你啊！妖真係有我一年病㗎就得你啦，同你講咁多，你都有病㗎！你真係，人哋都傾晒阿蓮所有存款都俾晒你啦。呢個係你細佬，唔係你老爺嘅細佬啊！唔係啊我媽賣咗佢租屋住咋。嘉文啊，嘉文啊，今年啊，你賣咗個神去救細路啊！係啦，冇錯嘉啦。文啊，嘉文啊，我叫嘉今年啊，文加咩啊。文啫？呢個係你細佬，唔係你老爺嘅細佬啊，大佬。算啦，你繼續賣你隻西去救你細佬啦，我覺得你都冇救㗎啦。揾多幾個人，幫下咧揾多幾個人去宿舍傾。你係咯呢個阿哥哥你就唔好要啊！呢啲女人啊，嗱，我冇叫你噶，我冇叫你嘅，因為你兩個咧有2個小朋友嗱，因啊。為咧根據描述嚟講咧，你個細佬真係不是什麼好鳥嚟的。說句阿哥哥佢個細佬係咪真係不是一隻好鳥啊佢係一個好人嚟嘅，我相信即係點樣人哋都會幫嘅。即係但係人哋咧即係三都係番幫咗四次都係傾盡家咁財幫你噶啦，除咗未賣樓咋。即係嗱，我舉個好簡單嘅例子俾你聽，如果你嘅細路有病，我估你老公肯定會賣樓嘅。但係嗰個係你細佬嚟㗎，點解你阿媽唔賣咗層樓咧？你阿媽租得屋住㗎嘛？你阿媽有幾長命啫？咁你使唔咁你嗰個老爺都使啊？使唔使70幾，你阿媽起咁啊？碼都大難臨頭各70啦。自飛，你點解唔可以幫下我咧？
我嫁咗俾你10幾年，為你生兒育女，你就咁一句話唔幫，使唔使咁絕情啊？我又想問嘥氣啦！你，呢個女人成日自依賴個男家去幫佢。喂，你都帶晒男人翻去嗰度屌啦！嗱，如果再咁樣放你落去啊，唔好講呢個詞啊！你唔係賣過西嚟嘅咩？點解你賣西都唔通賺到錢？仲要等到我生活啫？即係全部錄晒，仲要等你同嗰個男人生埋細路仔，我幫你哋你入嚟養埋嗰時，我先再哋係咪乜嚟咩？都冇做？真你嚟嗰係時，你入嚟嗰時，我哋係乜都冇做。阿嘉文啊，阿嘉文，白賣嘅啫。阿嘉文，阿嘉文啊，一個個嚟啊，一個個嚟啊！阿嘉文係咪啊？一個個嚟啊！條褲都剝咗啦，係咪啊？好在你老公入得嚟早咋係嘛？如果我唔係做埋啦，係咪啊？嘉文，咁我哋當時間已經在床啦係嘛？工程啊，佢老公入去嗰時，嗰啲工程已經完美啦，我唔知係做未啦，但係如果你呢一刻早有一步，遲有一步，總言之捉得正你先認係咪啊？阿哥哥冇傾啊，你我翻去。我真係當時冇做過，我哋冇啊！入嚟嗰時我哋根本乜都冇做啊！阿哥哥，我建議你咧就翻去好好喂，嘅我見嗰個男人成隻手指都已經塞晒入去，佢仲喺度講緊大話，家下。哦，咁早咗入去啦，哥哥你遲啲先啊，塞緊入去啫嘛，即係依家係咪賣西？你係白賣嘅，你一分錢都未得到過㗎。你蠢啊！你可能俾人呃咗啊，姐姐。俾人呃個蝦條食，仲懵成成㗎，一真嘅。咁下條啊，小小遠嘛。遠。咁而家我老公又唔肯幫我。我之前講啲男人中意小蝦圓姐條啊，係咪係啊？係又蝦條啊！呢個西白賣喎，小圓真係喎，真係白嫖嘅喎。咁可能冇搞咧，冇搞過咯。你仲有個問題，小圓嗱，我哋唔好同唔你講正係，即係阿 Sam 哥，阿 Sam 哥唔係啊，佢可聽埋能嗰個男人。阿坤講嘢先啦，多謝阿 May，多謝你禮物啊，多謝。阿坤啊，你講埋佢先啦，坤。即係咁啊！嘅小圓姐姐嗰日咧，我打咗成30幾個電話俾佢，我話我要過去揾佢，佢一直都冇接電話。間出租屋咧係之前我幫佢租嘅，我咧就有一條備用鎖匙。咁我上到去嗰度啦，就見到間屋嗰度開晒燈。咁我嗰日啊，好似唔知咩回事，好似有第六感，成個眼眉跳咗一個朝頭早，我硬係覺得有啲咩事要發生。結果我去到嗰度咧，就見到嗰個春蓮趴喺個床嗰度，嗰條紅底橫都掉喺個地嗰度，嗰個男人喺度玩緊啊！你話我應唔應該打佢啊？完成你工程啦嘛。誒呢個唔方便講啊。咁多年唔係啊我都有付出唔係啊，我㗎知啊，小圓姐姐，可你諗下能佢咧我一個佢咪話見到個男人插即隻手乜嘢嘅？嗱，唔好啊，插佢係咪用緊乜嘢啊？少女單啊？幫佢用緊少女單啊。你唔好講呢啲嘢啊，好容易封㗎，我真係好驚你哋講呢啲嘢嘅。嗱，我哋又按佢嘅思維。我話你知嗱，今年我又按你嘅思維我唔單止係個當時咧，男人我媽仲借咗錢俾你買台貨車。阿坤哥，我想問你，還咗錢一個個嚟講得唔得啊？唔好爭，等我講兩句。兩個問題等我講啊，Sam 哥。如果你間屋阿賣 Sam 哥到可以值幾聽聽好錢？唔好？冇錯冇錯，本身你冇錯。你聽下 Sam 哥講埋嘅。我想問一問你，你間舊屋如果賣嘅幾錢？喂，坤哥，係如果你間舊屋依家市值幾多錢？我嗰間屋係鄉下我老豆住嘅，唔值乜鬼錢㗎。你唔需要話賣，你話我知。如果要賣，值幾多錢先？得嗰20-30萬。好嗱，今年我同你講下，你依家咁我賣，就算賣咗佢，冇話30萬，我算你賣40萬咧，佢 ICU 起碼過萬蚊一日最少嘅依家，你啲20-30萬即係杯水車薪嘅。仲有個問題，如果你呢40萬救到翻佢，你細路一樣要踎幾年？第一，追加係坐硬嘅，你仲有事故咁大鑊，你仲有日後要救翻佢營養費，你唔好賣20-30萬，賣300萬你都救佢細佬唔到，你已經賣咗隻西去啦，依家你仲逼你老公賣樓，你係咪人嚟㗎？你有冇良心㗎？你做咗咁邋遢啲嘢，你仲居然逼個老公去賣嗰間屋？人哋嗰個係你加工㗎，唔係你兩公婆創造翻嚟。如果呢間屋係你兩公婆賺翻嚟嘅，你話佢壓咗佢，咩都得。咁依家佢起碼賣咗間屋可以減輕下嘛。憑咩要賣俾做咩要你啊？幫你啊？
嗱，你秦七我依家年，係救我親細佬啊！我秦點解七年，我話你聽點解冇啊，兩三弟聲？哥呢個。你可以帶多幾個人好熟悉啊，㗎。小遠小遠，咪住。係咁我哋依你俾家有翻一蚊啊，兩我套房嘛。俾翻一蚊啊，我走啦。你講先，你講先，你講先。係你俾翻一蚊啊，我。你講，對唔住，你講啊，唔好啊。緊要多交易嘅。等陣先，你等下你俾翻一蚊啊，我唔好啊，你講先，你講先。你講晒嘅，我係唔使講係咪啊？你要講，正話吱吱喳喳。你講啊，唔好問我攞翻個1蚊，你講啊，我真係好窮啊。冇你上嚟嘅，講啲你而廢家係話。一個人包個直播間啊嘛？你講，一個問題唔好叫加問個名得啦。你講，我就係唔俾佢講啊，一個你講，問題講唔好叫加問個名我就得啦。就係唔俾佢講啊，叫乜嘢啊？叫乜我嘢都得，係都唔俾佢出聲啦，叫乜嘢㗎？叫小丸都得，叫乜嘢都唔理佢。唔好叫小丸啦，我唔好咁淫邪啊！叫邊個啊唔好？叫加問個名。阿本色哥，你有親戚叫嘉文嘅？係啊，邊個？你唔好嚟邊個，肯定係你自己。一聽我咁舒服，一聽我咁舒服。你係咪叫嘉文嘅？老實講，阿哥哥，我就我唔係俾呢個埋意見你，我就唔講啊嗱。佢本擺明就好自私，係嘛？亦呢啲個舅仔你點救都冇用嘅。佢逼你埋屋，佢根本都唔當你係老公。我就建議你好好耕部車賺啲錢，養大兩個細佬哥算啦。咁你咧，你有咩意見啊？Bell 同埋阿本色哥，我冇意見啫，我就一個問題啫，唔好叫個名就得啦。唔好叫嘉文係咪？本色哥叫嘉文嘅應該。我尊重本色哥，聽佢講埋先啦。本色哥你好，我就一個問題啫，叫佢唔好叫嘉文個名，叫點返解？我有個親戚叫嘉文，冇嗰個咩親戚嚟嘅？你老實講，係冇問啦，總之親戚老婆。唔好問啦，反正好關係好密切，緊要過我老婆緊要過我條命嘅，你話邊個啊？你個女係啊，咁啊？咁唔係咁，佢叫咩嘉文啊？佢叫陳嘉文啫。係唔好問咁多，啲私隱係咁啦，我落去啦，唔好意思吓。唔係啊，本色哥佢叫陳嘉文，你咪姓陳噶嘛？反正唔好叫其實嘉文啦。咧，講得到我啦。其實咧，阿蓮咧，佢蝕咗個西啊，而係冇錢收啊，所以而家要佢阿坤哥咧就幫佢頂錢啊，就係咁簡單啦。呢個未收到錢，嗱一係就未開波嗰鑊喺宿舍嗰度，所以咧個男人就冇錢俾佢啦。咁你咧咪就係未啊？做呢個咯輝龍嘅水產輝哥，輝龍水產嘅輝哥，喂，你聽我啱先鬼咁多人講，而家冇人講，你講啊，輝哥。喂，你叫佢嗱，咪佢嗰單嘢讓佢講啊咁樣噶啦，佢咧我同你講，我處理嗰啲嘢處理過3單啊，我自己親自處理嘅。嗱，佢只能夠咧得個辦法，乜嘢都唔好理。如果佢假如佢賠錢啊，即係假如佢叻錢佢叻幾多都好，佢必須係坐監。你處理過3單啊必？須係要做，佢就係喺大量處理嗰一單。我自己有個即係所謂叫做鬼佬，同我哋即係掛我哋公司名譽，又為處理到，但係3單都即係當其時呢，就係賠咗唔係好多錢嘅。鬼佬即係咩啊？有個呢就係、即係佢係鬼佬戶籍，咁啊佢掛我哋公司之後出問題啊嘛，佢就逃跑咗嘅。啊，收尾陳村嗰個公安局嗰度揾到我，佢話我哋嗰單有單咁嘅嘢，咁咪查實佢，收尾佢都唔認，收尾都出咗嚟幾單嘅，反正幾單都係我親自處理嘅。佢而家佢家屬肯定要你攞錢出嚟先嘅，冇得講嘅嚇，氹咗你啲錢出嚟先嚇，氹夠你啲錢，你根本上你買間屋俾佢，根本上而家佢嗌先，你賣2間都未夠，好唔好？咁你都要醫人哋㗎，輝哥，唔通你唔醫人哋啊？好慘㗎喎，人哋。人哋追加撞車，佢喂，個細佬小姐姐追加撞唔係咁喎，你能力有限喎。你能力有限嘅話，咁你咪咩咯？梗係知啦，我一直都聽住。嗱，你聽我講完先，我都唔係咁盲七嘅。嗱，佢本身佢係冇錢啊嘛。如果你屋企你家族你得下多錢籌俾佢，你根本就冇咁嘅能力去。咁即係賴死啦，好慘㗎喎，人哋咁樣。咁如果係咁樣，你細唔佬咧就準備去打咩靶咯？佬嚟㗎。唔係要賣就要賣你老豆嗰間，
我老豆我哋得一間咁，唔係我哋呢邊我有唔係話叫佢兩間賣嘛。咗，然之後你哋去租屋住。嗱，你又聽埋阿水產輝哥你又講埋啊！嗱，我唔出聲啊，你叫我唔好打斷，費事啊，我喉嚨又唔舒服，你講啦，輝哥。嗰間嚇唔能夠賣老公嗰間嚇，咁唔係我嗰度信號可能唔係好靚，咪就係咯，賣就要賣你老豆嗰間咧，點解要賣你老公？點解要賣你老爺嗰間嘅？因為我老豆我哋得一間屋住嘛，咁我老爺呢嗰個係你老豆個仔嚟噶嘛，冇錯，唔係你嘅仔嚟噶嘛啫，姐姐。咁佢賣咗，我老爺可以同我哋一齊住嘛，冇可可以照能賣老公間顧佢嘛。咁點解唔可以賣咗你老豆嗰間，然之後你老豆佢哋租屋住咧？咁我老豆佢哋冇錢嘛，冇錢咪賣屋咯。咁啊賣屋冇理由租屋住噶嘛，咁我哋咁人哋瞓喺醫院嗰個咧，姐姐。阿蓮姐啊，阿蓮姐啊，原來事故咧唔可以用醫保喎，要全自負噶喎，係咪啊？咁多位，佢呢啲咁嘅情況就所有嘅嘢，人哋醫保、社保都唔會負責嘅，保險都唔會負責，因為佢係醉駕。唔就㗎。咁你唔受嘅話，個女仔可以報噶嘛，陰公。阿蓮姐，阿蓮姐，唔可以，因為佢呢啲係涉及到呢啲嘢，佢係唔報唔到㗎，報唔到㗎。咁報唔到，咁點算啊？如果嗰個男仔唔理嘅話？咁咪法律咪要追佢細佬嗰度咯？佢而家係男方嗰度全責噶嘛？咁如果追唔到咧，佢哋又冇佢個細錢俾咧佬嗰度？全責噶嘛？冇嘅，分錢都係佢嗰噶。啲所有嘅保險或者社保、冇錢俾佢醫保都坐咯唔負責呢啲嘢㗎。咁你唔負責，咁如佢細佬又冇錢，咁咪死梗咯？小袁就等於一件事，就係兩個人即係互毆嗰啲，即係打交嗰啲咧，出事嘅話，都所有嘅嘢都唔會負責㗎。咁我冇互毆啊，無啦啦我俾人撞咗，我仲唔能夠報社保，好陰公喎。其實醉駕係唔包冇㗎即係駕駛保險咧，係完全唔會包醉駕㗎。咁冇問題係我醫保都有咯啩，陰冇都唔公。包㗎，醫保都有啦啩。全責㗎，全責㗎，阿小姐姐啊，咁你一分錢全都冇㗎。責我醫保都有啩。冇㗎，私人全包㗎，私人全包。咁佢冇錢嘅，咁我咪等死啊！我係咪你？明唔明啊？佢等死係坐緊㗎啦，冇得講㗎。佢等死冇緊要啊，人哋個大肚坐過啦，婆啊！我其中處理一單有個人坐咗啦。佢坐唔緊要啊，冇人聽得明我講嘢。我明啊，小袁，但係我明明啊，小袁嘅意思係話社保、醫保嗰啲全部唔負責呢啲嘢㗎，包括保險都係㗎。咁好啦，如果咁樣嘅話，嗱，我唔知你上面啲醫療點樣啦。咁如果係咁嘅話，呢個大肚婆咪好慘咯，撞傷咗個大肚婆俾佢細佬。我咪講俾你知呢個狀況咯，直播間嘅人，你唔好話我煩。阿小娟係擔心呢一樣嘢啫嘛。所以咁其實嗰個大肚婆冇慘咯。係啊，所以就係要佢細佬全孭飛。咁佢細佬啊，咁如果細佬我知道佢違法啦，蒙查查屌鳩柒你啊！阿豆，我想問啦，而家佢細佬冇錢啦，咁可以點樣辦啊？冇得辦。如果佢細佬佢哋，即係如果佢老豆佢哋嗰邊唔賣樓唔剩嘅話，冇得辦。哦。咁我老公都係我老豆，係我媽半邊仔啦，女婿。喂，咁你唔好喺度講廢話啦，我真係唔幫你啊！而家嗰個你細佬嚟㗎。佢呢啲會。所以咪要坐經濟咩咯？係啊，明唔明啊？所以我依家咪想我老公快啲賣咗間屋咯。你都戇居嘅你都。就可以咯。小圓，我舉手。嗱，我就講你頭先嗰個問題啫，小圓，記唔記得啊？有一次廣州嘅正街嗰單事啊，前幾年應該仲係疫情期間，正街廣場有個外省嘅二代、富二代又耍錢啦，又撞到好多人嗰單嘢，你明唔明？知唔知？知啊。已經滿城風雨啦嗰單嘢，最後尾都要呢個僆仔自己埋單，做到最後尾食花生。我哋廣州啊，正街廣場嗰單啊，差唔多臨近過年。我都話啦，佢食花生唔緊要，佢細佬食花生都唔緊要啊。佢係富二代嘛。我同你講，小遠，第一呢單嘢保險唔會，連你嘅醫保都唔會理，到最後尾係真係冇，佢細佬睇下係食花生定係入去踩衣車。我講俾你聽，冇用㗎呢啲嘢，係冇得講㗎。
係咁嘅，呢啲係走乜嘢後？佢食花生，佢死佢件事啊！我就係，就算你賠幾多錢都要踩。佢咪抵，即係佢係受咗佢嗰個受咗罰乜嘢，已經受咗罰乜嘢律，已經懲罰咗。咁而家最擔心嗰係大肚婆喺醫院嘛？而家得阿小同我都覺得係咁樣。而家佢只能夠大肚婆自己嘅點嘅錢先，因為佢冇錢。咪行呢個走呢個咩咯，發咩律咯，係咁噶。冇錯啦，而家明白我講乜嘢啦？個大肚婆唔通要自費咩？如果佢自己咁樣食唔到醫保嘅，佢好陰公。我講咩聽啦？講陰公，我哋正街嗰度算仲陰公，正街陰公完之後，中山五路又係一單，全部都係咁嘅。喺廣州市發生嘅係前2年，仲係疫情期間。呢條新聞應該你哋已經知㗎啦。所以真係好冤枉㗎，嗰啲閪仔咧死出去就死出去，飲咪飲啊，一飲嘢飲啊前程似錦啊，咁樣去禍害咗人哋一個人民教師啊，人哋一條新嘅生命啊！撞死佢自己就撞死佢乜自己咪算 Q 數咯。而家累到人啊！冇用嘅呢個舅仔幫完都係咁。頭先佢個姐夫咪話緊唔係第一次㗎啦，已經。仲有阿姐姐，你頭先話應該賣，即係叫你家公賣咗間屋，就跟住嚟你度住可以。如果你家公肯，但我同你講，姐姐，你一樣可以賣你父母嗰間屋，你父母冇錢出去租屋住，就同你哋住，一樣可以，因為嗰個係個親生仔，親生父母都唔理，有乜理由叫個親家你啊，姐姐？咁依家呢次我細佬呢次真係會改㗎嘛，我幫埋佢呢一同你住咧就冇咩必要啦，租啦有手有腳，冚家人都喐得嘅。咁依家我老爺嗰邊有一間屋，我哋又住緊一間，有2間，我點解唔可以賣一間當我細佬先？姐姐，我有個辦法。做咩你咁貪心嘅你個人？唔係你嘅嘢。我舉手，姐姐，我有個辦法幫到你。咁依家係我老公嘛，佢係姐夫嘛，姐姐你聽我講，我有個辦法幫你。你查過？我查過話俾你聽咧，佢呢啲情況咧，無論係酒駕同埋醉駕咧，即係喺個強險範圍內，係保險公司係可以理賠嘅。咁賠咗之後，因為依家個全責係個細路啊嘛，咁啊保險公司咧喺個強險，因為佢依個係具備嗰個叫做緊迫性係嘛？跟住咧就係佢嗰個強險嘅範圍內賠咗之後咧，作呢個醫療費之後咧，跟住嗰個保險公司又可以對佢嘅嗰個細佬追償翻嘅。哦，嗱，聽唔聽得到啊？係咁樣嘅，唔好話我唔識啊！有幾多人識啊？對呢個強險可以就話雙險嗰部分，因為強險係好少嘅咋，強險好似係20萬係嘛？依家10萬定20萬啊？唔係好記得。但係你雙險，我哋一般都係買300萬噶嘛。唔係啊，其實佢好可憐啊個大肚婆，即係佢呢個人咧，佢坐咗經濟監，其實後邊嘅如果佢食自己嘅話，好陰公啊。冇錯。你明唔明我講乜嘢意思啊？好多人聽唔明我講乜嘢意思。其實佢呢個細佬咧，我話俾你聽，其實都係俾你哋縱壞晒，因為我話俾你聽咧，你最基本嘅常識，你係唔應該酒駕醉駕嘅。其實我話俾你聽咧，你同你細佬係一類人嚟嘅，要用人哋嘅錢去救，你自己啲錢唔去救佢，我覺得你屋企啲人都係十下嘅，真係嘅。你自己啲錢去救，你叫用人哋啲錢去救你喎，你真係。咁因為我哋我話俾你聽啦，嗱，我同你講啦，如果係我係你嗰個老公啊，我神七咁早同你離咗婚啊，費事惹屎上身。你一味咁樣去執住，係話佢幫個你阿媽係借錢俾佢買部大貨車係咪？咁係啊，你講得冇錯，係借咗俾佢，但係人哋第一佢有還啊嘛，係咪？第二依家你細佬有錢，佢係咪傾盡家財？佢除咗唔賣樓之外，佢係咪俾咗11萬？即係所有嘅積蓄俾晒你細去救你細佬啊？係咪啊？人哋做到呢一 part 已經好好㗎啦。嗱，秦春蓮，我話你聽啊，我為咗呢條家，真係日做夜做，慳食慳住，全部都係為咗呢個家。夠啦，我爭你屋企嘅恩情都已經應該還嘅，我已經還齊啦。雖然你話嫁咗俾我咁多年，你細佬結婚，你細佬生仔，仲有你父母咁多年以嚟，每次唔舒服入院，邊次話少得我嘅呢？你仲嫌棄我話又冇本事，又話俾唔到你好嘅生活，仲有一樣嘢喎，又嫌棄我父母冇幫到我，又
即係其實係你嫌棄我啫，即係講到我屋企其實唔係啊，仲有一樣嘢，你唔係係話佢有個細佬個老婆咩？咁佢個外家係攞嚟親㗎。佢細佬已經即係經過一次已經離鬼咗㗎啦。哦，即係嗰次之後已經嚟咗啦。係啊，第一次開摩托車懟到人嘅時候，已經係佢嗰邊外家已經係即刻剎車嚟咗啦。哦，人哋幾醒目，知道佢細佬咩人啦，醒啦。人哋係醒目啦，話俾你聽啊！如果你再喺度糾纏我係你老公，我即刻同你離咗佢，話俾你聽啦。你細佬唔值得幫㗎，冇得幫㗎，話俾你聽。但係咧你想唔想贖罪啊？嗱，我話俾你聽，你人咧，我同你講真係㗎，你要有即係最基本嘅良心，你係要有嘅。人哋嘅大肚婆瞓喺嗰度，你阿媽依家賣層樓去救人哋係應該嘅，真係嘅。你真係贖罪啊！你知唔知啊？其實你賣樓都係啱嘅，咁你阿媽咪租間屋俾佢住咯，係咪先？阿哥哥阿女婿，你咪即係有能力嘅，咪租間屋俾佢住咯。係啊，你唔去救人哋嘅話，話俾你聽啊，第日啊真係難聽啲講句報應啊！你啊到時啊，你唔講啦，你媽幾廿歲唔講呢啲嘢。我係租咗間屋俾佢住啊，但係佢帶男人翻去咧。嗱，頭先佢話嫁咗俾我10幾年，嗱又講翻邊個啊？又講翻呢個問題啦。應該係啦。即係雖然佢嫁俾我10幾年嚇，幫我生咗隻女啊，我叫佢生多2個，佢又話嫌我冇錢，話唔生。我一直都冇講過咩喎，但係佢咧為咗想幫翻個細佬啊，帶嗰個男人翻宿舍，俾人屌。老實講啦，我都唔清楚你係咪想幫你細佬先係同嗰個男人喺一齊，定係你一直都已經同佢有路啊？呢個大家都唔清楚啊，都唔重要啦，因為我已經唔在乎，我已經諗開咗啦。我而家就係想諗住要離婚，其他我都唔想諗。啱咗啦，哥哥仔。咩啊，炳坤？係啦，你再講啊，坤哥，你自己衡量啦，真係要。我都講咗啦，我哋乜嘢都冇做。依家係我細佬講係冇用嘅，姐姐。哇！一時衝動啊，你諗下你自己啦。外父嗰度賣屋，你嗰度冇乜賣。你一時衝動做啲乜嘢啊？你講啊！嗱，姐姐嗱，依家一句到尾啦，扯咗一晚啦，冇錯。佢嘅態度咧就好似都唔關佢自己事啊！我叫佢嗱，依家一句到尾，我問你，咁係唔關佢自己事啊？你細佬嘛。一個過嚟啊！佢依家已經好明確話俾你聽，佢係一定唔會賣佢老豆間屋去幫你細佬噶啦。咁依家你點樣？佢唔賣噶啦。你理唔理點樣，佢都要嚟啦！一針見血。係咯，嚟啦！我都覺得係啊，我都堅持。你唔好幾十歲啦，你係唔係佢都唔制啦？如果你咁樣嘅話，一個男人依家係咪一定要嚟？係咪啊？呢個靚仔哥哥，係啊。咁你仲有咩咁好講啫？唔使講啦。人哋唔叫你還翻11萬已經好好啦，人哋唔叫你還翻11萬已經好好啦。就係咯，即係大佬，你細佬都係成年人嚟噶啦嘛，點解要我一直要為佢行為埋單咧？係咪先？咁你都係佢姐夫嚟噶嘛？點解你啲態度？人哋飲咗一啖酒都請代㗎，你係咪有病㗎？飲一啖酒都去請代㗎。咁依家你仲唔係佢嘅細佬？你嘅細佬你有冇覺得係一撇屎嚟嘅啫？我問你，你細佬係咪？你有冇覺得你嘅細佬係一撇屎嚟嘅？人哋你睇下佢之前嘅前妻已經個外家覺得唔對路，即刻剎車啦！我話俾你聽，我真係㗎，飲咗一啖酒啊！唔好講話飲得多，我都咩啦？我都請代駕啦，係咪啊？你係咪有病㗎你？即係屎都邊個去救屎㗎？咪有得佢喺監倉嗰度坐得幾耐啦？咁依家呢件事唔發生都發生咗啦，我只係想諗辦法幫佢啫。咁你老公同你嚟咗咪得咯？就係咁簡單。你扯嚟扯去，你個老公都話唔要你啦，你仲係上嚟扯做咩啫？佢外家有好多人喺直播間㗎，小賢姐姐。咁點啊？即係佢外家都有喺直播間呢度聽咯。佢今晚連我上嚟就係諗住話以為我等人哋以為我係一個無情無義嘅衰人咯。哦，所以你先至連上嚟。係咯。咁我都同你講咗啦，炳坤，我同嗰個人係乜都冇做，嗰啲都係前戲嚟㗎嘛。事實擺在眼前，細佬就係你嘅錢，就係你自己去承擔。
細佬係我啊，但係佢依家都係我父母。點解你要拉落你老公度咧？點解你唔可以嗰個唔係你幫下咧？老公嘅細佬，你唔使諗啦，你嘥氣啦。所以話我問下直播間所有嘅男人女人啦，如果係調轉係佢哋會唔會幫啊？我真係好心噏。我都係一個女人，我唔會。哦，咁應該都唔會嘅，有幾多人願意幫啊？呢啲一錯再錯，你自己又縱壞嘅呢個細佬，有邊個願意幫嘅？冇啊嚇！我覺得咧，你做男人咧都算係咁上下噶啦，活得太姐你攰啦。話咯，如果當初咧，如果唔係我父母借錢俾佢買車，佢會有今日咩？唔好再講翻轉頭啦，都話人哋還咗俾你咯，11萬啊！聽唔聽清楚啊？我有入腦㗎。咁如果嗰日我碰啱冇如果啦，冇咁多如果㗎啦。你唔叫個男人又上呢個宿舍啊？佢借咗幾錢啊？還咗11萬嘅息啊！可能你老公都仲要諗下可以幫你啊，但係而家借咗幾錢啫？唔你已經叫咗佢入去係已經還咗啦。11萬嘅息咧咩？仲有你細佬結婚點解可以嘅錢咧？咁做個咁無情無義嘅人啫？呢個廢話嚟嘅，費事同你講啊！真係我都走啊！即係如果嗰日唔係我碰啱上咗去，佢都已經屌完，仔都生埋，唔通即係話係我唔啱啊？我都唔知道仲應唔應該相信你啊！我真係好你心講嗰攰。11萬，我哋依家係兩公婆嚟嘅，我都有份噶，我都有喺出邊上班做嘢揾錢噶。你老公都唔同你講啦，落咗去啦，人哋都已經決定咗同你離啦，你仲有咩講啊？佢老公應該落咗去，應該係語言識別唔到，因為佢成日講呢啲都搖掉，成日講呢個，我已經警告佢好多次。我聽到哇，真係講到咁乜嘢呢個真係。呢個哥哥應該好火噶啦，如果唔係嘅話，唔會講到咁 cheap 嘅嘢出嚟嘅，自己老婆。姐姐就憑你一樣嘢啦，係嘛？你一個農村人係嘛？你淨係同人哋生咗一個女，叫你啊生多個你都唔肯生嘅話，我話俾你聽，人哋嘅父母對你已經好寬容㗎啦。我估計應該10分鐘啊。係啊，你一個農村人嚟㗎咋，話俾你聽啦，你試下有邊個農村人生個女出嚟㗎？家公家婆攞死你啦！其實你條命都生得可以下㗎。其實咧，你應該要問下佢可唔可以原諒你，好好地過日子，而唔係話咧，我首先要成日攞住，哎呀，我借咗一筆錢俾佢啊，買車啊，如果唔係嘅話，佢冇今時今日啦。咁你仲咁咩嘅？你叫你阿媽買啦。一係你依家得2條路嘅啫。我覺得呢個男嘅佢亦都唔會乜嘢噶啦，一針見血。我覺得呢個男嘅亦都唔會再原諒佢嘅啦，講真嘅。我話佢依家就係得2條路，一係第一去賣西，第二咧就係佢阿媽賣咗間屋。唉，你有幾多啊？呢個世界上大把女人有西仔。我講一句，嗰個女人成晚講佢老母借咗10萬蚊俾佢老公，問題你老公係攞住個10萬蚊去創造你哋夫妻共同個價值嚟嘅，你都有享受到嗰啲10萬蚊帶嚟嘅紅利噶。係咯，仲話我俾多10萬蚊你走去攞去喎，唔係你老公攞10萬蚊，佢自己用晒噶，佢為呢頭家去創造價值嘅，你都有享受噶。我知成晚係強調個10萬蚊。你冇道德綁架你老公啦，話你係佢姐夫嚟嘅咁你老母都係佢個仔你細佬係你老母個仔啦，你嘅老母都唔幫佢，仲叫佢姐夫幫佢。咁依家我老母老豆都喺度諗緊辦法啦，冇話唔幫佢啫。成晚都講10萬蚊，講佢係佢姐夫，咁你幫佢揾多幾姐夫咯，就咁簡單。我覺得吓呢個姐姐仔咧，你用呢句話壓低咗一個男人嘅自尊啊！你知唔知啊？你不斷咁踐踏人哋。啱先我聽佢講咧，你哋成日話佢冇本事啊，冇鳩用啊，係咪啊？你睇下，你搞到呢個男人都冇晒自尊啊！你話幾自卑啊？如果冇出呢件事之前咧，我估計你哋屋企都係狗眼看人低嘅。講真，成晚成晚喺度叫你老公賣家公棟樓，你你乾脆去賣長安街嗰棟城樓好過啦，你都有份㗎，長安街棟城樓。即係咩啊？跳門咯！唔好講呢個嚇。你有份㗎，長安街嗰棟城樓，你可以賣咗佢嘛？係啊，因為你係咩共產主義接班人啊嘛，我哋都有份㗎。唔能夠講呢個啊，唔係封號啊。我落去啦，先至啫。係懂就得噶啦，唔好講關於呢啲咁樣嘅嘢，好敏感嘅。所以姐姐你放開少少啦。如果唔係嘅，即係你睇下佢能唔能夠原諒你。我覺得都唔原諒啦，你好好地過好過咯。到時候咧佢打咗靶，唔係到時候咧佢應該會唔會打靶啊？呢個一針見血。唔會，咁又唔會。坐幾廿年啦。唔會打靶。唔會㗎，無論如何都唔會。
即係嗱，佢係依家係一個啫嘛，除非佢係好多個咯。咁如果係咁樣，佢都應該咩啦嚇？食唔到花生肉啊，佢都要乜嘢啦？啊佢肯定要洗乾淨啊！8月15噶啦，就好老實嗰句説話就係咁樣啦，肯定係要洗乾淨噶啦。但係我覺得10年以上，我個心都好痛啦。如果作為一個人民教師，一條活生生嘅生命咁樣俾你摧殘咗，其實我覺得應該冇10年以上啩。咁樣我覺得都真係天理不容噶啦。你唔好連佢走咗啊佢。5年左右啦。我覺得好黑咯，如果係咁樣嘅，我覺得唔抵咯，你明唔明啊？你自己咁樣嘅行為，你將一個活生生嘅生命搞到冇咗人哋嘅新生命，迎接新生命，你而家將人哋嘅生命毀咗，人哋仲有 ICU 你5年喎，我心死我話俾你知。咁嗰啲係法律判㗎，阿小婉係咁上下。所以個新聞好唔平衡咯。佢走咗啦，佢其實佢上到嚟係復讀機啊，嚟去係復讀嗰幾句，人哋駁咗佢，佢又唔制，又嚟復讀，係人哋駁咗佢，佢又唔制啦，又嚟復讀，一日到黑咧就係講佢阿媽幫過佢買個大貨車，但係佢唔諗過人哋係有幫過佢嘅。冇用啊！呢個姐姐佢想道德綁架呢個男嘅，佢而家仲想批，估計應該係有好多親戚嘅親戚都唔夠膽見佢啊！經過今日，我同你講，我哋直播間好奇怪嘅，話俾你知變上嚟嘅。佢今日上到嚟嘅目的咧，其實有2樣嘢嘅。第一咧，佢唔允許佢老公幫佢同佢離婚；第二樣嘢叫佢老公賣咗間屋，佢係要道德裹挾啊！咁你冇辦法㗎，佢以為佢即係食鳩住佢老公，但係你冇可能話人咧，始終有一日咧會即係好似奴性啊，一個奴隸，你長期壓抑佢嘅，佢都會反抗啦，係咪啊？你去到佢嘅底線啊，阿小玲姐姐去到佢底線，一個男人一去到底線就冇得掹㗎啦，都有乜救？唔得㗎啦，最基本嘅底線佢都已經做咗啦。嗱，可能佢乜嘢都冇做嘅，佢可能會諗辦法去幫下你外家，但係你搞都俾人哋搞咗啦。我同你講咧，咁多人上嚟評論乜嘢，我同你講咧，其實佢上到嚟嚟去真係唔超過10句話，嚟去係嗰幾句。嗰台大貨車駁到阿媽都唔認得啦，係嘛？你哋駁到阿媽唔認得，佢都係兜嚟兜去都係嗰幾句説話。嗰台大貨車冇咗。係啊，我得人因果千年記。我幫邊個？我唔幫佢，佢話我個親生細佬嚟㗎。嗱，呢個係一句啦。一個佢話我阿媽得1間屋，佢哋有2間屋啊。咁啊嚟去係呢幾個，冇第3句㗎啦。大貨車係啊，大貨車係啦，就係咁樣咯。總言之就係呢啲冇用。我唔係話拆散人哋頭家啊。小瑩，我話俾你聽，其實佢上到嚟咧就係道德裹挾，然之後希望佢老公咧就唔好同佢離，同埋咧就係希望佢老公買咗間屋，就係咁樣啦，就咁多啦。冇做。咁問題一個男人邊會願意咁樣做咧？更加冇骨氣嘅男人都做唔到啦嚇，大佬。唔係佢睇唔到佢嗰單嘢呢，都即係佢都會盡量幫嘅。仲有一樣嘢，你覺得佢同嗰個男人係第一次咩？應該唔係啦。呢個唔方便講，我費事咧搞到人哋乜嘢啦。落嚟啦嚇，拜拜。應該唔係啦，你哋覺得佢有冇係咪第一次啊？有冇做過？做過嘅打個1，冇做過打2啊？你頭先你唔見佢老公講啊？係嘛？我答你答啱咗啦。我話已經好耐㗎啦。我同你講啊。送首歌俾你啊！呢首歌叫《有心人》啊，放首歌俾你。多謝你啊，輝哥。嚟打個廣告，10點正啊！